一個星期一個免費嘅運動課表，咁又到聖誕新年啦，相信大家咧都會忙住去玩去旅行嘅。咁所以今次咧我就設計咗一個比較短嘅 training program，淨係要用到運動橡筋嘅啫。咁啊全程大概20分鐘都可以做得晒㗎啦。咁不論你喺屋企啦或者酒店房啦，都能夠做到嘅。做簡單熱身之後，咁就會輪住做4個動作嘅，每個動作做40秒，休息20秒，咁就會訓練胸肌、背肌以及大腿嘅肌肉嘅。如果你睇完呢條片咧，真係去試過落手去做，你可以回覆我一個手指公，等我知道你有實際行動過，唔係得個睇字。如果你喺假期入邊對運動嘅安排或者飲食選擇有疑問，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同我傾，咁我哋可以一齊研究下點做先最好。好啦，一開始咧，咁我哋就會做熱身動作先啦。咁第一個熱身動作就係 high knees， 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提膝嘅動作，兩隻腳加埋做50次。第二個熱身動作就係 arm circle， 咁我哋咧就向後轉圈。轉10次，然後向前又轉10次。第三個熱身動作叫 Good Morning， 就用嚟伸展你嘅腰啦，同埋大腿後肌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將雙手放喺頭後邊啦，曲少少腳，跟住做一個保持挺胸嘅鞠躬動作嘅。嗱，保持挺胸啦，曲少少腳啦，跟住鞠躬，係啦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你會感覺到你嘅大腿後肌會拉住啦，你嘅腰背會拉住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哋就慢慢做10次。記住啦，我哋唔一定要落到好低嘅，我係要保持胸口挺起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能夠有效伸展到你嘅腰背同埋大腿後肌噶啦。第4個熱身動作就係深蹲啦。咁我哋會踎低起身10次嘅，盡量踎低啲先企起身，踎到最低，企起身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如果你膝頭哥唔係咁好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可以用雙手嚟支撐嘅，係啦。但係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好屈曲埋，唔好夾埋膝頭哥，得唔得？心口挺起，踎到最低，跟住企起身做10次。好啦，咁做晒熱身之後啦，咁我哋又要正式用運動橡筋去做訓練動作啦。咁有4個動作嘅，每個動作咧我哋會做40秒，跟住就休息20秒，得唔得？一次過做晒4個動作就為之一組，唞1-2分鐘，跟住又再做。咁每次你可以做3至4組嘅。咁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做chest press 啦。咁呢個動作你企喺度、坐喺度、瞓喺度做都冇所謂嘅。OK， 咁我而家就企喺度做。咁首先條橡筋咧，我哋就兜去背脊後邊啦，卡住背脊，卡住手臂，得唔得？做一個挺胸嘅姿勢，跟住咧就向前望，推出嚟。推出嚟嘅時候呼氣。咁每一下推到最出嘅時候啦，你要諗住收緊你嘅胸肌，收緊呢個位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咁如是者做呢個動作做40秒，跟住就休息20秒。第二個動作就係划船啦，就係訓練你嘅背肌嘅。咁我哋用條橡筋兜過腳板底先，係啦，跟住咧伸直雙腳啦，保持挺胸，上身咧少少挨後嘅，向前望，跟住拉埋嚟，手踭咧係要貼住身體，係啦。咁呢個動作訓練背肌，所以我哋每一下拉到最埋嘅時候咧，你要夾實背脊雞翼嗰個位，拉埋嚟嘅時候呼氣。同樣啦，做晒40秒，跟住就到下一個動作。第3個動作我哋會做 deadlift， 係啦 ，deadlift 係訓練腰背啦、pat pat 啦、大腿後肌嘅。咁我哋揾雙腳踩住條橡筋先。咁你見我咧兩隻腳板係擘開啲啦，咁條橡筋咧就會掹得行啲嘅。好啦，開始嘅姿勢係咁嘅，企喺度啦。我將個 pat pat 向後推，彎前上身，保持挺胸。跟住將個 pat pat 推前，企翻直個人，係啦。重點係當你企直嘅時候，你要谷實 pat pat 嘅肌肉，得唔得 ？pat pat 向後推，跟住 pat pat 推前企直，呼氣，得唔得？上嘅時候呼氣，咁樣去做，又係咁啦。如是者做晒40秒，跟住就做最後嗰個動作。最後一個動作我哋會做深蹲嘅，就係訓練大腿同埋臀部嘅肌肉。得唔得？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咧就雙腳抓住條橡筋啦，嗱，踩一個闊啲嘅距離，得唔得？係一個 squat 嘅姿勢，跟住雙手咧就喺中間揸住條橡筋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開始嘅姿勢，得唔得？保持挺胸向前望，坐低，企起身，
坐低，企起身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深蹲，得唔得？一樣啦，係做40秒。做完40秒咧，就當完成一組，唞1-2分鐘，又再做。咁大家咧就唔好撈亂第3、第4個動作。第3個動作係 deadlift， 係一個 pat pat 向前向後推嘅動作，係咪？第4個動作係深蹲，就係一個坐低起身嘅動作，係會有少少相似，但係其實係唔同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做嘅時候就唔好撈亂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大家試下做。如果你有做嘅，俾個手指公我，得唔得？如果有問題嘅，就 WhatsApp 我，再同我傾。OK。